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負能量啦。今日咧，Steam 咧又有隻免費遊戲喎，即係送開有條路喎。琴日送完夜勤人喎，今日送呼吸邊緣喎。呢隻 game，呢隻 game 咧，其實我喺 Xbox 咧，我係買咗，我係有玩過啊。呢隻 game 係真係值得推介嘅。不過咧，佢就冇繁體中文嘅，只有簡體中文嘅啫，同埋支援英文啊、日文啊、俄文啊、嗰啲法文啊嗰啲都支援嘅。就喺8月10日上午1點前就要拎啦。嗯，都剩翻兩日唔夠喎，48小時應該都唔夠喎。而家都幾急趕嘅，所以我都要特登好快拍條，見到就拍條片出嚟講呢個遊戲。呢個遊戲咧大概講係太空生存遊戲，同劇情都幾搞嘢嘅。話佢阿爺死咗之後，誒、遇到誒、遇到個再即係嗰啲意外咁樣去到啲位要自救咁樣，同埋有個惡勢力咁樣誒迫害佢咁樣咯，大概係不過係搞笑型、黑暗搞笑型，因為都係以搞笑形式講嘅，因為我即係好而家近年咧，唔知點解咧，好少啲好風趣，即係幽默感好大嘅遊戲啊！呢嘢叫做我玩，即係近年嚟講係啊，呢5、6年咧，即係比較幽默嘅遊戲，有少少好似 Fallout 嗰陣時，3、4嗰陣時咁樣講啲嘢，有啲黑色幽默咁咯，有啲搞笑，即係點講？有啲古仔好搞笑咁樣咯，同埋講啲對話好搞笑咯，即係咁講。所以我有買呢隻 game 嘅喺 Xbox 嗰度，唔係嗰日得價幾廿蚊嘅呢隻，其實一直都即係都唔係好貴嘅 game 其實。不過而家直接 Steam 咧，簡直係真係都幾好嘅，直接 free 咯，直接免費俾大家遊玩，俾人玩係真係幾好嘅，呢個 game 係，我都係誠意推介大家玩玩，幾有趣，好好笑，同埋係資源收集遊戲，可以無限玩嘅，即係你過完個劇情可以無限玩嘅。3D 太空生存遊戲啦，都幾得意嘅，OK 嘅。收集資源啊，起嘢啊，誒係啊，起嘢嗰啲咯，起嘢啊，點樣生存啊，起嘢啊，有冇敵人？我好似係啲環境敵人嚟嘅，多數都係，好似係冇敵人，好似敵人好似都係嗰啲壞人嚟嘅。好似係一種環境敵人，多數都係，即係環境生存遊戲，係幾好嘅呢隻 game，所以大家盡快拎啦。琴日嗰隻已經都幾好噶啦，不過好多人唔中意玩 2D 遊戲。講真一句啊，講真一句，嗰隻係夜勤人，其實係幾好嘅，琴日嗰隻。不過好多人唔中意玩 2D 遊戲啊，講真嗰句。誒、忽然間又揾唔翻我隻 game 出嚟啦！我隻 game 同埋而家
而家做緊 LEGO 嘅特賣，LEGO 嘅蝙蝠俠特賣咯，可以講下嘅。不過我未玩過，同埋我推介依隻咯，黑暗騎士傳奇咯，不過仲要400幾蚊喎，淨係8折啫喎，減20%，都係遲啲先啦。佢依啲又好平啊，舊嗰啲，佢嗰啲1、2、3呢啲舊嗰啲，我唔知有冇玩啦，真係唔係好清楚，因為未玩過，因為未見過人玩，好似真係唔知，好似冇評論冇成嘅，唔知點樣啦，我都唔知佢係點樣嘅。跟住呢啲我未玩過嘅，冇乜特別啦。琴日都講過下㗎啦，淨係多咗個蝙蝠俠，話佢平都落 LEGO 啊，就要係有人係中意特登中意 LEGO 嘅，咁可以試一試咯。其他都冇㗎啦。冇乜特別。咁記得訂閱我啊，大佬，同埋讚好我啊，冇着數㗎我，真係記得訂閱同讚好。今次特登係講嗰隻，特登係講你呢隻呼吸邊緣，特登就出條片講嘅啫，都係見到即刻就講啊。等大家有機會可以拎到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咪講到呢度啦。琴日都講，要想講嗰啲嘢都講晒嘅，Xbox 同埋 PS 嗰啲嘢都冇乜評論。啊，係啊，我打咗嗰隻轉世之獸啦。可以評論下嘅，係，應該係評論下轉世之獸啦。我哋都真係咁講，我打咗開頭咯。喂喂喂喂喂，要揾嗰時佢又唔俾我。好好好好好好，我喺呢度揾翻出嚟。我有讚好嘅，我有加入願望清單嘅。喂，轉世之獸咧，我有做片打咗叫第一次啦，即係開咗個頭啦，可以去我 YouTube 嗰度睇翻嘅，都算係今年叫做有啲睇頭嘅新 game 啊。OK 嘅，我打出嚟咧就啲氣氛幾似離異嘅，其實嚟自自動人形嘅，又係啲探索類，即係喺地圖裏邊探索、自由探索啊，係幾好嘅，我覺得。我唔知點解啲人啲評價咁差啦，其實都唔係好差嘅，其實我覺得就。劇情嗰啲都幾似離異，不過係你話係咪有啲平淡咧？咁啊，可能係啦，但係話好似離異咁，你唔撚，你唔知喺度做緊乜咯，可以咁講啊。可能而家啲人
中意呢種風格啊，我唔知點解啊。同埋你話互動性，咁可能真係同隻狼啊或者狗嘅互動性唔高咯。同埋個故事解釋可能真係少咗啲咯，好似離異咁樣咯，少咗啲咯。即係而家可能啲人唔習慣啊，我唔知點解啲人係咪冇打過自動人形？佢其實我覺得佢抄自動人形抄得幾多，同埋誒音樂係做得幾好嘅，同埋啲畫面都做得都幾好啊，唔差絕對。不過咧，你話348蚊買咧，咁就有啲問題嘅。如果你唔我建議就加入願望清單200蚊樓下啦。以我睇法嘅話，即係點講？即係我打完啦，我買咧，我大概都係100零蚊。即係你見到即係跌到百幾蚊咧，112咧，咁又可以諗下嘅咯。即係我打落去睇下點啦。112係住得值嘅，即係叫做一般 OK 遊戲嘅，即係值得俾錢，都叫做值得俾錢玩嘅。不過我玩過就遲啲先玩啊嘛。如果大家就中意離異嘅，可以試咯。不過唔會而家348蚊買咯。我就唔會咁樣。我做消費者，如果係我做消費者嘅話，打擊感唔係淨係睇我就冇開困難啦，我開最容易啊。不過我都覺得有少少難打嘅。如果開普通咧，或者開困難咧，我覺得就都要幾用心去打先得。如果講真一句，我淨係開咩？我開揀，即係我開睇劇情都覺得有少少難地，即係有啲難度啊。所以隻 game 嘅難度都幾高。講真一句，事實上嚟講，不過畫面同即係畫質同埋音樂嚟講咧，算係好都幾出色嘅。我覺得就唔明白點解得6分，係咪唔夠 DI 咧？我覺得，可能真係啲主角太靚啦。其實主角嘅即係嗰個角色主角，真係啲即係真係靚嘅。又用花嚟紮頭髮啊，又剩啊，真係幾靚嘅。講真一句，我都覺得。不過啲衫好似太過臃腫啦，我唔知佢驚乜啦。講真，佢唔好似自動人形咁啊，大佬係嘛？着件女服啦，真係話佢啲衫已經遮到冇身材冇剩咯，大佬。我覺得佢如果學下劍星咁樣，一早就爆咗啦，一早就爆紅啦呢隻 game。如果學劍星咁樣，真係咁話，有咁嘅程度，佢應該好玩過劍星添啊！如果講真一句。如果講真一句嘅話，即係你可以自由探索嗰下，劍星已經唔係啦。劍星係直線，類似係直線啦，都類似係直線行走咁樣啊。佢同劍星其實係咪差唔多？我覺得佢畫面靚過劍星嘅，其實。即係佢做出嚟畫面咧，佢真係見到依啲畫面喎，係確實嘅。依啲畫面係唔係呃人嘅喎。講真一句，佢做到佢展示嘅嘢咯。我覺得就你話佢啱啱出個 game 啊，我之前都話嗰隻 game 係 Pokemon Go 做啊，我唔知係咪啊，我查唔到啊，唔係好知佢。
佢依個開發組係佢話係做保寵物小精靈嗰啲 game 嗰個，我唔知佢係做幫任天堂做嗰啲啊，就係點樣啊？我唔知啦，可能我講錯啦，就當我冇講過啦，就係咁講，就當我扭正翻，我唔知啦，我唔係好清楚。不過佢出呢隻 game 都 OK 嘅，好簡單，我唔覺得係6分，即係有人評價過佢係6分咁樣，我覺得7分8分，7分8分咯，即係你合格嘅遊戲咯，絕對係呢隻靚同埋音樂 OK，我都想要佢嗰個 CD。你講真一句，你俾即係音樂嘅 CD 啊，佢唔知有冇咧，真係冇。可唔可以 download 到佢嘅音樂咧？我唔知啦。佢嘅音樂真係 OK 好嘅，就係咁啦。你聽到嚟依度，你發覺你都好訂閱啦，哇，好 like 啦，大佬，唔係真係搞唔掂啊，大佬，好似咁凄涼咁咧，大佬 like 同訂閱係咪真係咁凄涼咧？咁難取得你哋嘅支持咧，我唔知啊。我已經好努力咁同你哋做，即係及時咁樣講俾你聽啲免費遊戲嘅好唔好？即係介紹啲免費遊戲啦，都好多免費遊戲都唔係咁好玩嘅。講真一句，依隻就今日依2日推介嘅都叫做真係好玩嘅，所以我都建議大家盡快下載嘅，免費嘅真係咁話。唉，你白得嚟嘅，梗係試一試啦，係嘛？要你俾錢就難啫，好似你而家呢隻轉身之手咁樣，我嗌你，唉，我都嗌你哋等等啦，300幾蚊，等到200蚊樓下啦，等到係咯，等到200蚊樓下咯，我覺得150蚊樓下咯，以我睇法150蚊樓下可以買嘅，同埋佢又話改好嘛，就遲啲去改，我又唔覺得我有咩特別，可能係玩困難啊，或者玩普通嗰啲人覺得有啲關有啲問題啩。我玩咗2個鐘頭，我唔覺得有咩特別，有咩特別卡關啊，有咩特別有問題啊？佢有啲筆嘅，我已經知道嘅。我見到有啲卡，不過佢又識見到你卡住咧，佢又識同你解咗佢嘅。講真一句，佢又知道你卡住嘅，可能係講緊呢啲啩。不過我覺得真係唔係咁低分咯，應該係7、8分咯最少。講真，我7分啦，7分啦最少，我覺得值7分啦，合格線以上啦，優咯，真係咁講。你話普通優唔係合格優，實滿意嘅話，我俾個優佢啦，絕對。佢未到滿意嘅，佢又唔會係普通咯。講真一句。佢覺得不過佢成個古仔咧，真係幾似宮崎駿嘅《幽靈公主》嘅。講真嗰句，佢講嗰啲嘢真係好似，即係佢用啲用詞啊，好似《幽靈公主》用詞，咩山主啊嗰啲咁樣啊，咁樣污染啊嗰類嘢咯。咁不過佢確實佢啲畫面係依啲類似係依啲畫面嘅，都真係咁講。佢冇呃嘅，即真係冇呃嘅。佢屬於優類咯，七分至8分咯。講真一句，佢未到10分咯。講真一句，7分至8分啦，我覺得合合即係叫高分咯，即係話算係玩得㗎咯，叫做。不過有冇人記得咧？咁就咁就唔知啦。即係遲啲 GTA 之後出咗 GTA 之後，有冇人記得呢隻 game 我就唔知啦。而家呢個出咗
可以一試咯。不過而家300幾蚊就真係有啲卻步。佢好彩佢喺 Xbox Game Pass 嗰度俾人玩咯。講真一句，其實佢成日啲人鬧 Xbox Game Pass 嗰啲做 game 嗰啲人，成日鬧 Xbox Game Pass。問題係你有機會俾人試先得㗎。你冇得俾人機會試，即係冇人。你啲新公司冇人，你冇理由無端端300幾蚊同你買呢隻 game 噶嘛？講真一句，你新公司新創作啊，我咁講，大部分都就算 Capcom，你新創作你都唔敢買啦，係咪？大佬，除咗你真係做得好出色啫，好似上次嗰隻小女孩，其實都唔係做得好出色嘅。其實咁樣嚟講，係人物做得好出色嘅。好似呢隻 game 咁，其實呢隻 game 人物都做得真係相當出色嘅，我都覺得真係咁話。如果人物啊、構圖啊做得相當出色嘅，我覺得係不過你唔會即係咁個戰鬥系統嚟講，可能真係悶咗啲咯。即係你唔會無端端去試一隻咁嘅 game 咯。你係 game pass 俾你機會，個個去試，好似33咁，個個去試，你有機會得獎又成。你33咁樣，如果真係好似33咁，冇人夠膽去試啊！講真一句啊，即係唔會有而家嘅明星嘅。講真一句，即係冇咗而家嘅明星啦。不過可能真係賺壞啦，你33真係嗰個團隊。講真一句，第時點樣我就唔知啦。可能做啲更加即係賺壞咗啦。可能而家擔心係大家都呢隻就唔知點解俾人唱衰，唔係好明。可能真係個公仔太靚，或者啲畫面太靚咁樣啦。有啲咁嘅，連即係你冇身材靚樣都唔得咯。可能係連靚樣都接受唔到咯，啲人即係你西方嗰度，你西方啲評論人可以咁講。不過我覺得係好 OK 嘅，隻 game 係少，即係點講啊？係少數願意做靚個角色嘅遊戲，做靚個畫面，做靚個音樂嘅遊戲。所以話 Game Pass 係冇，同埋你睇 Game Pass 有機會俾佢出咗頭，係幾好嘅。第一波係 Game Pass 出咗，係幾好嘅。冇乜人300幾蚊真係願意去試咯。雖然而家都幾好買，2000幾個評論都幾好賣嘅，其實都已經都唔係好差啦。不過話褒貶不一就話你仲要褒貶不一喎。呢排先有講話係啊，啲人都話整體嚟講唔知點解話唔推，你可能呢個價錢唔推介咯。講咗一句係咯，可能真係打擊感咧。佢唔係啊，我覺得打擊感同自動人形差唔多。講真一句，其實啲推介唔係話隻 game 有問題，過得去咯。我哋咁講，去買可能真係買得太貴。不過佢唔知收割咗幾多啦，2000幾個評論，大佬佢真係都唔知收割咗幾多人啊！348蚊，我建議就係150蚊樓下，值得入手。就係咁啦。你睇到依度咧，就請幫手訂閱同 like 咗佢啊，大佬唔該你啊，係咁啊，拜拜。